真係㗎，有啲人佢成身都唔自在㗎喎。身痕身癢你唔搞掂佢呢，你食飯呢食唔落啊，瞓覺呢瞓唔香啊，你話係咪啊？嗱，呢個嘢可以試用下。你有呢啲咁嘅麻煩嘢，你出聲就會俾試用裝嘅，知唔知？你記得出聲我就俾你試，俾你攞返屋企試過佢夠唔夠堅，夠唔夠正，可唔可以幫到你？你一試你會知道㗎嘛，係咪先？你試咗你自不然你會清楚，好唔好使靚唔靚強啊？你一執你會知道。總之呢，你哋有身痕身癢嘅，記得出聲喎。同埋我哋腳氣啊，同埋嗰啲爛腳，拗到出晒水甩晒皮嗰啲啊，呢啲咁嘅爛腳咁樣拗嗰啲啊，不停咁樣拗嗰啲啊，你可以搽佢。你搽呢個呢，佢直情係幫你解決到，直情幫你解決嗰啲咁嘅麻煩嘢㗎，知道嘛？生爛腳好似我媽咁樣呢，講真啦，我媽就直情係拗到出晒水嘅，因為我媽落田落嗰啲坑落嗰啲田呢，佢係有沙蟲㗎，有沙蟲直情拗到呢啲腳趾啊，拗到呢啲腳趾好癢㗎，呢啲咁㗎。你哋有生過爛腳，你會知道呢啲咁㗎都拗到出晒皮㗎，直情係拗到甩晒皮㗎，你都可以攞嚟執。佢用個地方好多㗎喎。呢個嘢痕癢嘅，佢用個地方好多，由頭到腳你都可以攞嚟執。除咗大肚婆嚇，大肚婆你又冇執喎。嗱，呢個嘢可以俾你哋試用嚇，試用1個星期嘅。你啱使你留低，你冇啱使你可以俾返佢。啊！你收到呢，執咗佢呢，我相信你會多謝佢。阿吉祥如意，哦，好多日都冇見你，你搽咗幾多日啊？嗱，呢個拍1針發2針，唔係呢個啊，送嗰個試用裝嚇。你有身痕身癢嘅，你同我講，我俾個試用裝俾你，俾個試用裝你哋試。嗱，呢啲咁樣拗。咁樣拗嘅，你咁樣拗嘅嚇，度你都拗嘅，你就執佢，知嘛？面上個瘡瘡，頭上個瘡瘡，同埋水泡㗎。咦唷，色顏姐，一上線就刷到你喎，你又刷到我喎。嗱，呢個嚇。濕疹、蕁麻疹啊，有濕疹嘅，有蕁麻疹嘅，你即管攞返去試，佢可以俾你哋試用㗎嚇，可以俾你哋試用。牛皮癬可以講話有啲人呢，佢拗咗好多年㗎，反反覆覆拗好多年嗰啲啊，你用呢樣唔啱，用嗰樣又唔啱。樣樣你都唔啱嘅，你可以用呢隻牛皮癬係麻煩嘢嚟㗎。我同你講啊，你平時間啊解口牛肉啊同埋嗰啲海鮮啊、欖角啊、竹筍啊嗰啲咁㗎，你都唔可以食㗎。牛皮癬同埋蕁麻疹都係咁㗎。如果你係出牛皮癬、蕁麻疹嘅呢，你解口，我相信你解口你執呢啲咁㗎，佢好掂痛。癢嘅、背後嘅、拗嘅，同埋嗰啲疹嘅，我相信你掂嗰碌蔗執呢個嘢，佢好掂當㗎喎。嗱，睇到未？佢唔會辣嘅，唔會辣嘅，好溫和㗎，直情係涼涼爽爽。你摸上去、側上去，佢係涼涼爽爽㗎。寒斑佢都可以執，有個靚仔佢係寒斑㗎。佢都可以執寒斑嗰啲啊，好癢㗎嗰啲。嗱，呢個嘢佢可以俾你試用嘅咧，你冇使擔憂嚇，可以俾你哋試用。總之咧，你有呢啲咁嘅麻煩嘢嘅，
你有呢啲咁嘅麻煩嘢嘅，你記得出聲，知道嘛？佢唔係話貴嘢就，佢唔係話貴嘢就好用，唔係話平嘢就唔好用嘅喎。有個靚仔佢嚟到我直播間，佢話我買嗰啲幾嚿水㗎，都質唔啱啊咁樣。